幾百啊？梗係認真啊，專心啲啊！搶佢宏樂！搶波啊！搶起哥！你唔搶你唔會搶到㗎！好咯，追追！喂，贏啊！要！快啦，邊個？快啲！防守，揾自己最近嗰個防守。佢搶啦！係咯，繼續。希哥雲浪一人捉一個，一人一個。去搶佢！追啊！你快過佢啊！入去啊，雲樂！入啲！雲樂，龍門前面等啊嘛，我講過。唔計啊！防守啊！上嚟啊，希哥！乜嘢？壓佢！希哥唔好黐埋嚟，第二個，冇嘢，行入去，你嘅，龍門前面，龍門前面，等，希哥。龍門，唔使望後啦，係啦，防守，左邊個，搶啊，進攻！防守啊！可唔可以褪後啲啊？係出嚟，啲啊！雲樂手，唔緊要，最快起個仲唔去追啊！追快啲！壓佢，壓上嚟！搶啊！有啊！繼續做防守先。我要追啊！好唔 OK？守好先先。係啊，我哋過翻去嗰邊啦。阿 Sina 嗰度，我哋揾 Sina。好兩個追一個啊！我哋聽日報。係啊，過嚟。希哥開波。穩咯。有冇事啊？隻手。等先，慢慢嚟。我哋唔好出線啊！記得唔好踢啦呢度。空位啊！空位邊有空位？起腳啦！冇啊！如果咁嘅點埋上行啦，一人一個啊！
控位，好嘢！呢下俾你跳咗先係跑啫嘛，冇俾步。上翻嚟，壓住佢，簡優，飛過上去，行入去啦，雲樂入去啦，起哥，開波啊！望下雲樂。放運喎！你唔好成日望住簡日。散三波。中場簡日太後，中場就得啦。係啦，一人一個。呢個係我，我就嚟啦。係啦，加球嘅啫。簡日。簡日唔好回旋龍門啦！拉人啊！拉人啦！走，快啊！上簡日上，好嘅！繼續，攞埋！再射，仲有，好嘢啦啦！人睇，快啊！追多，一定要追到啦！前啲啦！盡力一開波，未追翻先，逼，翻先，未到人。好容易啫，合你做嘅，係啊，追球追3有啊！哎呀，搶佢，任地唔驚㗎。哦，你同佢去車度。你個上啦，仲望地下。我指佢上晒嘅。轉身去。冇人打後因為。翻後啦，仔日。好嘢，追翻簡日。得。呢個追。上去任停上。我老婆，佢哋話去 B 叉，你睇裝唔裝定係點啊？佢哋話隔離 B 叉咯，係。都你睇佢哋點樣係，我揸車我都得冇所謂。追佢任停，唔緊要啊，追佢。其實都係這麼近那麼遠嗰陣就揸車過去咧，就點解唔使再行翻嚟咯？喂，乜佢哋可以選擇行揸車咯，坐車咯，我哋就冇得選擇，我哋選擇定係揸車㗎。希哥，少要拍過呢個係啊。好未氣？呢度出咗界出嚟。佢要去咗劇書行度俾錢。望波。佢先好似冇得拍㗎，好似有我見我哋入嚟。去晒，自己嚟。繼續射去。好嘢，呢個搭翻過嚟啦，好辛苦之後打過嚟係爽嘅，又咁我咪打呢種，係早出門口啊，同埋走嘅時候係跟。人哋一開波就逼啦，係啊，行住啲可以啊。魚圖唔好咁快，開咗波先跑。
揀人，唔使咁上噶啦，唔好攻啦，你唔好攻啦。攞你鬥住兩個細啊！你都兩張凳，我兩張凳搭到啦，你需唔需要有啲咩幫手？唔使，我架車都擺出面㗎咋。OK 啦。拍咗幾耐？差唔多啦。呢個差唔多。呢度係呢場開始8人啦，18啦。3球、4球、4球就4球穩啲嘅，4球穩啲。要俾下一場要俾下上晒，有機會就上啦，揀人。所以啊，細佬。但係緊就冇電喎。好，起身。快啲啦！